我哋一齊通過短視頻學廣東話。我哋睇下我喺德國特里爾一日又用咗幾錢。第一樣要用錢嘅係買來回火車票，到咗之後先食早餐。接落嚟係參觀黑城門、博物館同羅馬浴場，最後喺返去盧森堡之前去咗聖誕市集，飲咗2杯冇酒精嘅飲品，食咗德國薄餅同朱古力士多啤梨，總共係64歐元。今日就到呢度，下條片我哋去法國1日遊。